歡迎返到嚟我 channel， 今次會帶大家去日本嘅東京8日7夜。開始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多謝支持。第一日，我哋大約下午3點幾到達成田國際機場，跟住就出發去酒店 check in。約個半鐘之後，我哋就到達酒店。今次我哋揀咗一間好平嘅酒店，而且位於市中心。本身有諗過住 Airbnb， 但基於安全理由，我哋最後決定住酒店。今日其實冇咩行程，我哋都係喺附近行下，之後就出發去食晚飯。嚟到日本嘅第一餐，我哋決定食串燒。我哋喺 KKday 預約咗燒料，雖然係食串燒，但其實都幾多道菜，而且我哋食到好飽。食完晚飯之後，我哋就喺酒店附近散步。第二日，我哋就去咗原宿同表參道行街，跟住我就自己去咗呢間餐廳度食嘢，因為我朋友仲有嘢想睇，但係我真係太攰啦，頂唔順，所以坐低食嘢先。食完晏之後嘅活動繼續係行街，差唔多時間我哋就返咗酒店附近，擺低啲嘢再出去食晚飯。我又喺 7-Eleven 買咗嘢食啦。今日嘅晚餐我哋就食鐵板燒，都係喺 KKday 度 book。今次我哋揀咗個標準套餐，每位大約係860蚊港紙。食飽之後，我哋直接返酒店休息。嚟到東京第3日，我哋今日去 Shibuya Sky。今日我哋預約咗晏晝3點半去到觀景台。我哋喺嚟之前嘅2星期已經預約咗門票，大家都記得早啲 book 定，因為係一個好熱門嘅景點。建議女仔都唔好着裙去，因為真係好大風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哋就坐咗喺樓下嘅一間餐廳度飲杯嘢，順便睇下啲相。之後我哋就去咗機鋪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影貼紙相啦。到夜晚，我哋就去咗行 Parco。我朋友話佢要去買 Pokemon。之後我哋就是但入咗一間拉麵鋪，竟然俾我哋發現咗一間又平又抵食嘅拉麵。我自己就叫咗人氣 No.1 拉麵同埋6隻餃子，總共都係1700 yen 咋，大約係84蚊港紙。第4日，我哋去咗影和服照，一大朝早就出發去雷門。
今次 book 嘅呢間叫做麗和服雷門，詳細資料可以睇返我嘅 description box。之後我哋就去咗食魚生飯。還咗和服之後，我哋就去咗秋葉原。我朋友又想買 Pokemon 卡啦。由於我對呢啲嘢冇咩興趣，決定坐低等佢。今次我就揀咗去女僕 cafe， 入面係有最低消費，而且唔俾影相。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體驗女僕 cafe， 值得好好記錄。不過我聽唔明日文。晚餐我哋就去咗食吉列牛，勁抵食。我哋一人一個 set， 總共係港幣208。第5日，我哋今日全日去迪士尼海洋。我哋經 Klook book 咗穿梭巴士，車程大約1小時。雖然我哋好早到，但啲人已經排緊隊啦。大家記得帶遮擋太陽。其實迪士尼海洋都幾多嘢玩，好適合影相。不過真係好多人。大家記得去之前 download Tokyo Disney Resort App， 入面可以買快證，慳好多時間，唔使排隊，仲可以 online 叫嘢食，睇等候時間。我哋大約黃昏6點半返出市區，感恩我哋走嘅時候先落大雨，玩全日真係好攰。今晚我哋決定食壽喜燒，今次幫襯嘅係百年老店，我哋揀咗晚餐 C 套餐，人均大約係576蚊港紙。咁又一日啦。今日我哋決定瞓到自然醒，因為琴日真係太早起身啦。之後我哋就去咗食 Omakase， 2個人計埋嘢飲，總共係1100蚊。我哋首先去咗惠比壽，之後就搭車落涉谷，一齊 hea 咗陣，我就去咗玩 Mario 卡丁車，佢就繼續行街。記得呢個活動係需要國際車牌同埋 passport。今次我就揀咗扮跳跳虎，佢可以租借 GoPro， 玩之前導師都會好清楚說明啲掣點用。之後我哋就搭車去咗食燒肉，2個人夾埋食咗大約1400蚊港紙。我哋冇叫餐，因為驚食唔晒。話咁快就嚟咗東京1個星期，今日我哋決定去行 Outlet。我哋 book 咗朝早8點鐘嘅 shuttle bus 去 Outlet， 車程大約2小時。我哋今日全日都喺 Outlet 度買嘢、行街同埋食嘢。
大約晏晝4點到，我哋就搭返 shuttle bus 返市中心，跟住就食晚飯。之後我哋再搭車去影東京鐵塔。影完就返酒店執喼嚕。我哋今晚夜機返香港，決定晏晝去行池袋嗰區。跟住就去咗食晏晝。之後我哋就返酒店啦，拎埋啲嘢出發去機場返香港咯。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。夜の帳を抜け出して朝